咁啊做人求咩啊？即係求健康啦，健康唔會天跌落嚟噶嘛。咁我咧就除咗揾教練去操我之外咧，咁我做個好幫手就係骨液嚟嚇。咁我哋呢個德國嘅呢個膠原蛋白嘅產品咧係有兩個成分喺裏邊，一個就係Tendo 40，一個就係40 Gel。咁佢對於我哋嘅關節啦、嘅軟骨組織啦、我哋嘅韌帶啦，同埋我哋嘅筋膜啦，係有呢個咧修護同埋呢個強化嘅作用嘅。咁咧就其實咧就係我就即係咁每日一包嚇，咁樣樣就輕鬆，就係即係幫我喺做過下運動啊，活動自娛啦嚇，咁可以同啲孫玩啊，返下工啊咁樣。喂，講咁多，做嘢喎。收到。